要用如來神掌。喂，嗱，我咧就啱學嘅，你啊不如教下我同我打翻盤啊！100蚊算啦，啊你過嚟過嚟，我唔賭錢㗎。誒，你開波擺波啦！好少話我唔准賭錢㗎。喂你個平日叫你練功你唔練，走去放紙鷂，唔係放紙鷂就走去篤波，篤㗎啦嚇！你話睇唔睇打？哎呀爹啊，打好啦，唔好篤。香港真係安定繁榮。阿龍，你喺上面做乜嘢啊？下邊好多嘢睇啊，落嚟啦！做咩啊？未見過大場面啊？條鄉下仔個老豆係大澳嘅大地主嚟噶，搞掂咗佢笪地，老細，我哋有排攤啦。唉，算數好啦啊，算數啊，不過咁啊，要個老豆幅地契做賭注啊！為咗大家，我一定盡力而為。爹，我知錯啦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就係龍的傳人。晨早起床，清新開朗，陽光溫暖，帶來無限美。喂，龍啊，你搞乜鬼啊？恭喜發財！萬事如有馬亨通，身體健康，喺個龍的傳人，全年行好運。恭喜恭喜發財！真係好，恭喜發財啊！